夜晚晚唱完 K 返屋企，發現三元里附近竟然有開咗好多呢啲咁嘅走鬼檔啊！就喺三元里北站嘅橋底度，呢份咁嘅炒粉呢，12蚊啦，性價比係咪好高呢？你睇下佢啲鑊氣，哇靠！明火炒粉啊！如果喺三元里附近嘅街坊鍾意嘅話，可以過嚟打卡。嚟啊，沉靜式睇下哥仔炒完呢碟粉。仲要食嗰個炒米粉，佢呢度唔止炒米粉，仲有好多嘢食。好，唔該唔該你。我而家嚟食我哋啱先喺路邊買嘅粉。試下先。